好歡迎大家翻落嚟美劇人啊！今日同大家講美劇，咁一定要講嘅就係《怪奇物語》第5季嘅 Part One。咁今日有九叔，亦都有分總。係大家好。咁啊，先總結後分析啦。咁就4集啦。咁Part One 啦，Part Two 咧就係25號上，即係聖誕節上。跟住咧 Part 最尾嗰個結局咧喺美國咧就係上戲院嘅。咁但係安排好似未見，即係連買飛都未開始嘅。咁跟住香港嗰邊咧，或者係其他冇戲院睇嘅地方係點咧，就未知道嘅。咁就係咁啦。係咩？我睇 Wiki 係話12月31號，如果華文即係華語地區就應該係1月1號咯。咁佢戲院應該都係同一時間，定係早啲定係遲啲咁，我都唔知啊。即係美國嗰邊，香港嗰邊就係都係跨年啦，即係我哋跨年啦。咁4集啦，馮總你講先啦，先總結後分析。我覺得係好睇嘅，即係咁啱咧，佢攝呢個時間咧都算係少少劇荒嘅時間線啦。咁佢呢4集咧，我覺得係一洗傳統嘅，即係之前嗰4季咧都係鋪局啦，你頭1、2集一定係鋪翻啲線出嚟先嘅。咁但係今次咧，佢個劇裏邊嘅時間線咧就係上一季第4季嘅1個月後啊嘛。咁其實佢一嚟就乒鈴暴龍咧，上一季第4季嘅年幾後，因為阿 Robin 已經做咗500集噶啦，即係嗰個朝頭早。年幾後。年幾後，同一年幾後，即係未夠2年左右嘅時間咯。係，咦？咁呢個我有得資料補充喎，因為咧我睇文獻嘅時候咧，係講原本佢兩兄弟啊，即係呢個導演兩兄弟咧，係想寫第5季係1個月後發生嘅事嚟嘅。anyway 啦，我錯咗啦，即係1年後啦。咁佢就一嚟咧就已經乒鈴暴龍咧就係講佢哋想揾幕後大佬Henry。到底仲在唔在生咧，或者點樣揾到佢咧？咁一大段戲都係動作戲啊，又係3段線啦嚇，即係11線，四小強線，然後女武神 Lance 線咁樣啦，3條線咁樣。咁佢基本上交叉嚟講咧，都係乒鈴暴龍咧。咁我覺得個節奏好快，同埋好似唔係睇緊怪奇物語咁。但係你話爽唔爽咧？爽嘅。班人做得好唔好咧，都係做得好嘅。咁4集嚟講，我覺得個節奏安排上都幾緊湊咯。我哋其實咧，縱觀翻我哋前4季嘅評價咧，其實我哋對怪奇物語嘅評價唔係非常之高嘅。但係咧，我哋可以分析到佢哋點解會出名啦。我哋第一季嘅就係佢哋可以做到懷舊先啦，講80年代啦，係後小子成長啦。嗰陣時嗰啲靚仔係靚，全部靚仔靚女啦，靚女就有保留啦，但係靚仔係全部都靚仔嘅。咁另外咧，有啲 geek 嘅嘢啦，即係譬如啲80年代 geek 嘅星戰啊、中國敢死隊啊，嗰時第一季，咁其實吸引咗好多人嘅，即係喺嗰個觸及率上或者嗰個全年齡向上咧，都係好成功嘅。咁當然佢慢慢調一入都有啲唔同嘅元素啦，每季都有新角色加入啦，每季都有角色死啦，咁製造呢個話題性啦。正如你咁講咧，其實佢鋪頭之前嗰啲季度啦，因為佢拖長嚟做啦，亦都係阿馮總佢成日講嘅就係原先個兩兄弟諗住拍1季嘅啫。頂籠拍2季，咁但係咧，阿 Leffy 爸爸就話唔得，你要拍5季，咁變咗好似感覺上係都有啲拖啦，有啲伎倆啦，同埋有啲計算嘅。咁正如你咁講咧，第4季咧係快速嘅，嗰啲 cost cut 係好快嘅，佢哋3條線其實都好密集嘅，其實每一集嘅時長都即係一個 Netflix 嘅劇集咧都唔算係短嘅，咁但係你覺得係好密集好快，同埋咧佢落哭位啦，即係每一集個尾落哭位咧係逼住你睇嘅。我啱啱開咧諗住睇1集算啦，睇咩環境先啦，跟住唔得啦，跟住一路搏到咧阿 Max 出，即係第3集尾阿 Max 出咧，跟住我就唔知點解咧就 pause 咗，即係冇睇到第4集，咁我留翻頂日先睇。咁呢個可能一陣間都再講啦。咁但係咧佢哋補充翻先嗱，今季係第5季嚟嘅，係啦。頭先九叔口快講錯第4季，咁我諗第5季同第4季咧，我先講分數先。我自己係傾向中意第4季多啲嘅。咁網上評分都係啦，即係 Rotten Tomato 第4季係89啦。咁兩邊都係嘅 ，Audience Score 同埋 Tomato 都係89嘅。咁今次咧第5季咧就 Tomato 84，Audience Score 咧就85。咁雖然個節奏快咗好多啫，但係我就覺得咧有啲好似為做而做啊，特別係咩襲擊即係男主角阿咪一家嗰啲戲啦，咁套咗後邊再套啦。咁我覺得只係 so far so good 咯，第5季就。但係咧，其實同樣時間咧，其實佢今季咧亦都係冇咗之前季度嗰啲優點嘅，因為其實之前季度咧，譬如咯
青年線啦，即係 Lance 同埋即係三角戀啦嗰度啦，Lance 戰神線啦，好似咁講啦。其實嗰啲吸引噶嘛，跟住哈帕大叔同埋靚媽嗰個感情線啦，跟住Dustin 啦，唔係阿記者啊，即係阿 Dino 啊，嗰啲幾號線啊，所以其實一直以嚟咧，我諗第三季第四季咧都係靠老同青去支撐嗰個場口啊，尤其是咧嗰細個僆仔咧，啱啱喺尷尬期又大唔大，跟住你演技又去唔到，又唔係靚仔，又唔係賞心悅目咧，係好尷尬嘅。咁但係今次咧就啱啱開始咧，你話你個感覺唔似，即係個密集度，你感覺唔似怪奇物語係啱嘅。但係咧好多時咧，其實你諗翻起第一季咧，嗰四條僆仔嘅互動，因為而家呢四條僆仔咧叫做大定啦。咁有四個男仔啦，都大定啦。咁而佢哋嘅交流啦、做戲啦，都係好睇啲嘅。除咗 Dustin 啦，Dustin 因為今季我哋已經可能都會講啦，即係今季係似乎係特登撳停佢，或者撳喺個角色令到佢唔係太套戲啦。咁用故事就係 Eddie 死嗰個內疚感，令到佢有啲包袱喺佢身上。咁呢個未知嘅，睇翻尾四，睇翻尾四集先。咁但係咧後生仔，即係兒童線啦，或者係而家唔係兒童啦，即係後生，即係最後生嗰輩嗰條線咧，老中青啦。青啦，而家變咗做嗰條線咧，其實或者嗰班人咧係好睇嘅，即係譬如尤其是佢哋已經係富安係一個反抗軍，富安係一個探險者，一個冒險者咁樣咧，其實好睇。尤其是咧，我哋之前阿 Mike 咧，唔係阿 Will 啦，阿 Will 嘅當然最重要係佢冇得罪過髮型師啦，今季咁個髮型係靚仔好多嘅。咁而佢嘅演技咧，亦都係我諗係青年嗰五子啦，甚至乎計埋 Max 啦，六子入面咧，佢個演技係最高嘅，而今季都係啲戲都喺佢度啊。咁所以咧睇演員睇回顧睇翻佢哋諗翻前幾季啲嘢係 OK 嘅，但係同一時間咧就係唔知點解咧，好似佢哋製造到好多場口，製造好多懸疑感，但係咧我唔知點解完全係交集唔到我嘅。咁我哋會全劇透啦，全劇透落嚟咯，5、4、3、2咯，你未睇，你快啲去睇嗰4集啦。咁我相信你睇得我哋都應該睇晒嘅。嗰三個神秘啦，即係神秘嘅伏線啦，即係譬如 Henry 就係咩 Mr. Walter 啦，跟住開門見到爆仔啦，跟住阿 Max 喺嗰個幻境度出現啦。Suppose 應該係好震撼嘅，但係 Suppose 應該要啦，或者佢設計 intention 係好震撼啦，但我係完全冇 feel，我係唔知點解完全冇 feel。咁呢件事有啲奇怪嘅，咁所以美中不足啦。咁但係咧睇翻剩翻嗰4集或者定係5集啦。我覺得先至係重點嚟嘅，理論上應該睇晒先一次過評嘅，就係咁咯。咦，我回應翻九叔頭先講嗰3個所謂神秘嘅位置咧，我都同你一樣咧，係完全冇任何衝擊感啊！即係因為嗱，即係嗰句啦，你要真係老 fans 睇啦，嗰道門後邊佢都講啦，一定係超能力者啦。咁仲有邊個超能力者啊？你肯定唔係1號嚟噶啦，即係你唔係幕後大佬嚟噶嘛，肯定唔係噶嘛。咁咪係得翻阿 Carly 嘅啫。咁你有咩好估咧？咁其他嗰啲位，譬如阿 Max 走翻出嚟，咁你最尾嗰季一定要走翻出嚟噶嘛？咁跟住阿 Harry 嘅真正身份，咁你佛地魔都係咁噶啦，即係你又一定係估到嘅喎。所以我覺得你呢所有3個神秘位咧，冇一個係衝擊到觀眾。嗱，如果先講3個神秘位咧，我同意嘅。但係咧8號仔咧，我係諗唔到，但係冇驚喜，諗唔到，但係冇驚喜嘅，即係我估佢唔到嘅，但係冇驚喜嘅。我係驚喜係地方係佢原來佢肯收翻第2季條線，5年喎大佬，即係5、6年啊，唔止5年啊，可能唔止5年添。大家幫我計究竟呢一年，佢收翻第2季條伏線喎，即係第2季第7集呢條伏線喎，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都叫做有啲匠心啦。咁所以我係嗰度有啲驚喜嘅，但係故事上我冇乜驚喜。我諗唔係第2季就唔止5年，第2季如果你 real time 嘅話係17年添，9年都有咯。即係佢收翻嗰條伏線喎，大佬收翻9年前條伏線喎，咁都叫做有啲匠心啦。我覺得係咪匠心咧？即係正如我哋之前咁講，就係佢本身唔係諗住拍咁多季噶嘛。咁但係即係當中有好多嘅扭橋又好，或者佢嘅改劇本都好，我本身都唔 expect 佢收翻呢條線入嚟嘅。嗰下當年睇第2季咧，我已經覺得嗰條所謂8號仔啊卡利嗰條線係惡到爆炸噶啦。而家咁樣收翻，我只能夠話好啦，即係叫埋門一腳收翻埋啲線咁解咯。我真係完全冇乜感覺對於8號仔嚟講。
我都係，因為其實爆仔成件事係 odd 嘅，當年都話 odd 㗎啦。咁但我唔討厭嘅，但係呢件事係 odd 咯。咁我會覺得，我以為佢唔收啦，所以而佢而家係收咗啦。咁我係覺得有驚喜或者有安慰嘅，有呢個即係有安慰啦，有安慰嘅地方。咁另一個我哋落去講啦。咁未講可能抽啲 point 出嚟講之前咧，即係講多個花生啦。就係其實仲有兩條伏線叫到伏線冇未見到會收或者未知會收嘅。第一個就係 Dustin 個女朋友啦。咁佢上季有客串啦，佢上季係幫佢哋手 hack 入去嗰個軍事基地度攞咗佢嘅地址啦。咁即係教條天線啦，同埋上網啦。咁今季會唔會翻嚟咧？咁似乎咧，因為佢都仲係細路女嚟㗎嘛，就未必係會翻去Hawkins 即係過嚟 Hawkins 幫手啦。咁會唔會都係用同之前嘅情況係用 internet 或者係用其他方法去幫手咧？咁就唔知啦。咁另外上季咧，加州仲有個 Pizza 仔嘅。咁 Pizza 仔咧應該就未必會翻嚟啦，因為個演員都直頭係收晒水，即係好 chill 咁樣收晒水做健身又成咁樣。你唔係睇新聞，你話佢係佢咧，你認唔到佢樣嘅。咁嗰條線就未必會收啦。咁但係 Dustin 嘅女朋友咧，可能或者有機會，因為 Dustin 都有啲嘢㗎嘛，咁貴。咁係啦。咁如果係咁就嗱 event 頭先嗰三個叫做轉折點就講咗啦，都講下演員啦。後生嗰幾個演員都其實都值得講嘅。咁你想講邊個？你講最細嗰班啊嘛？喂，最細嗰班我不如先講咗阿咪先啦。即係其實咧上一季最大詬病咧就阿咪就廢到等於隱形咁樣啦。咁本身第一季佢啱啱行出嚟嘅時候咧，我覺得佢都有啲 charm 地嘅味道，都確實係靚仔嘅。咁但係就演技就確實一路都係冇乜點大嘅進步啦。去到第四季直頭覺得喂，不如算啦，個男主角可有可無啦，即係工具人到爆炸。咁今季咧就都我諗編劇大人都覺得算啦，都俾翻啲戲份佢。咁今次就有翻啲腦袋啦，即係雖然都係冇乜建樹噶啦嚇。最後咩原力覺醒嗰個係阿 Will 嚟噶嘛？即係嗰下我一睇，咦，星戰嚟喎，原力覺醒喎咁樣嚇。咁但阿咪今次係回翻啲戲份啦，或者叫做回翻啲主角應有嘅責任同埋功能俾翻佢咯。咁我覺得救翻呢個角色，但係都有個詬病位嘅，就係即係阿女武神 Nancy 其實係佢家姐嚟噶嘛。即係佢係呢個家庭，喂，個妹俾人老笠咗，老豆老母命危啊！但係佢好似冇乜情緒咁樣喎。我睇嘅時候，咦，我係咪記錯咗咧？佢唔係 Nancy 個細佬嚟嘅咩？即係我一路佢哋兩姊弟喺醫院嘅時候咧，我都有個感覺就係，咦，係咪唔係親生㗎咁樣咯？唔知九叔覺得點啊？我就嗰度我冇乜點特別留意，因為其實上一季咧，我哋講笑，因為其實佢哋話導演其實都想講話十一妹，而家十一姨啦。佢未完成訓練就離開嗰個基地，嗰、個係參考自呢一個Luke Skywalker 嗰個同 Yoda 嗰個故事線。咁佢好多嘢都係 reference 星戰嘅，咁而好多人咧都可以將啲角色對翻嘅。跟住阿 Alan 咁講啊，跟住我就話咁阿 Mike 一定係 Princess Leia 啊，即係佢係呢個公主嚟嘅，佢冇嘢做過啊嘛。咁但係今季咧係有進步嘅。都係嘴炮，咁但係譬如佢同佢妹傾偈啦，佢同阿 Will 傾偈啦，佢同其實最弱就係同阿十一妹傾偈。咁 suppose 都係一個開解者或者一個core 嘅一個良心，或者係一個補充站啦，即係喺佢哋補充個能源啦，補充嗰個情緒嘅能源嘅一個地方啦。咁呢個係有佢嘅功能嘅，同埋今季嘅演出啦，同埋個樣咧都係好咗啲嘅。咁而因為上季太差嘅關係咧，今季其實進步都係非常大。咁當然啦，其實佢第一季即亦都係諗翻第一季咯。第一季其實佢都冇乜點做過嘢㗎，只不過佢係 E.T. 嗰個即係話見到 E.T. 嗰人啫嘛。咁所以亦都諗翻起第一季嘅情況咯。咁所以有進步，講就未值一讚嘅。但係因為上季太差咯，咁所以就個進步好大咯。正常翻咯，係啦。係啊。咁反而一個重點就係外國咧，另一個角色啦，外國咧係讚阿 Lucas 嘅，即係黑人阿 Lucas 嘅。咁又話佢情深義重啦，又話佢有謀啦，咁樣咧係有咁講嘅。咁但係似乎我哋呢邊咧就冇乜大個讚譽嘅地方嘅。咁你點睇咧？分總，Lucas 真係冇咩值得討論嘅地方，即係佢當然係做得 OK 嘅呢個男仔，個演員係做得幾好。
但係個角色今次真係冇乜發揮。嗱，上一季咧佢都仲可以充當住做阿 Max 嘅救援隊嘅，同埋佢喺個團隊裏邊係比較叫做體能好啲啦，或者叫做有啲生性啲嘅，係機智啲嗰個嚟嘅，即係僅次於 Dustin 咧，佢算係團隊裏邊算係機智嗰個嚟㗎啦。咁但係今次比較難忘啲就真係醫院嗰場戲咯，即係佢同阿 Lance 同阿咪三個講哇，其實對方個大佬應該點點點啊，冇咁簡單啊，即係你會見到佢都係比較冷靜啲啊，食腦啲嘅。咁但係嗰啲追逐戲咧，真係靠符碌咯。哇！嗰隻所謂小魔神追到埋嚟噬佢啦，都總係要咧，即係好搞笑㗎。啲小魔神對住啲主角團咧，就硬係唔咬落去嘅，係都要即係鳩叫幾下咧，俾佢哋走啦嗱，話你好走啦嗱，而家我叫啦，哇你好走啦咁樣，咁嗰啲位啊比較柒啲咯。咁佢就暫時冇乜氣氛，同埋因為阿 Max 佢係即係昏迷咗嘛。仲瞓緊啊嘛，佢只能夠做一個情深意重嘅男子漢喺隔離陪住佢咁樣咯。你問我中意佢嘅，同埋其實佢係即係佢係近身，即係有負責近身打啦。咁其實好多其實今季都打多咗嘅。Jonathan 我啱啱翻睇第一集 ，Jonathan 咧都有幫手打嘅。我就翻緊第二集，Jonathan 都有幫手打嘅，咁就係幫手放火嘅，咁所以其實大家都打，即係大家都係反抗軍嚟嘅，大家都有打嘅。咁佢有打啦，佢有情深嘅位置咧，佢有酷嘅位置。咁但係咧，其實冇乜場口好俾佢發揮咯。好似咁講嘅 Max 唔喺度，咁樣可能就爭啲咯。咁但係唔知係咪因為黑人啦，或者係佢嗰個本身都討喜啦，即係外國嚟講都討喜啦。咁所以外國嘅評價對佢係唔錯。咁重點啦，阿 Will 啦，阿 Will 係靚仔咗好多啦，就係。所以大家知道髮型係好緊要啦。咁佢冇得罪髮型，即係得罪咗4季髮型師啦。咁而今季係冇得罪髮型師，所以係靚仔同埋型嘅。咁而演技都演到啦。咁佢有幾個對抗佢阿媽啦，上身啦，到最後發功啦。咁其實都係駕馭到個角色嘅。同埋你會將我哋好多時以前睇第一季咧，係嗰個演員同個角色係可以融合到噶嘛。咁但係其他小演員啦，去到後邊嗰季度咧，其實係散散地嘅，即係你覺得好，即係好明顯佢係演緊戲。咁但係呢度咧，其實個印象係重疊翻嘅。咁所以其實個演技咧，即係佢阿 Will 啊，其實一直都 keep 住個角色同個演員係你個印象係重疊埋一齊。咁但係咧，即係 merge 得到嘅。咁但係頭先講開星戰咧，其實我想講佢個髮型加佢個樣咧，應該真係 Luke Skywalker 嚟嘅。不過今季就好咗好多啦，真係個髮型就。咁而佢係我覺得係連續幾季啊，即係佢個演技都去到，只不過冇乜嘢俾佢發揮嘅。今季就開大絕啦。咁有一個傳聞咧，就話其實咧以前啊，即係好多年前咧，其實兩個主創諗嘅時候咧，其實佢第二季咧已經係變咗反派㗎，即係變反派同阿11打㗎。即係呢個係佢好原初嘅 plan 嚟。咁但係而家咧，你見到佢可以控制到嗰啲魔神啦。咁同埋其實如果你留心睇咧，其實佢唔止控制到啲魔神嘅，其實佢應該係有念動力嘅。如果我哋畫面冇睇錯嘅話，因為咧最終咧有一隻魔神咧打諗住殺阿咪嘅時候咧，佢係飛起身嘅。咁而佢係可以hold 住一個飛起身嘅魔神去做嘅。咁所以佢似乎並不純粹單純話係佢可以控制到啲魔神，而係其實佢亦都有同11差不多級數嘅力量。咁係即見到啊！如果你睇佢第4集最尾嗰幕，佢直頭係念動力嚟㗎啦，係啊 Eleven 嗰啲嚟，因為佢係 hold 起咗，佢同一時間 hold 起咗3個唔同地方嘅魔神仔，然後佢係扭斷晒佢哋啲骨骼咁樣㗎嘛，咁跟住佢又流埋鼻血添啦。基本上就應該係阿 Eleven 嗰個級數嚟嘅，咁而佢唔係控制到啲魔神，因為佢係講佢可以共享到個視覺啊，即係佢類似嗰啲蜂巢意識嗰啲咁樣嘅嘢啦嚇，咁佢可以 through 嗰個魔神嗰隻眼去。雖然我覺得好搞笑嘅，其實啲魔神係冇眼噶嘛，咁但係 anyway 咧，佢可以睇由魔神嗰個角度去有個 camera 影到出嚟啦咁樣，咁去到最後就原力覺醒做，哇扭死晒嗰3個。咁我睇埋製作特輯咧係型嘅。即佢係有氣勢做到出嚟，咁加上其實第1集啦，即係第5季第1集講嘅，就係講緊佢 N 年前俾人哋拉咗入去Upside Down嗰陣時發生嘅事情啊嘛，咁就
貫連翻就係話其實一路以嚟佢點樣去發展翻佢嗰個即係當時遇到阿 Harry 啦，佢冇死到，然後翻出嚟，成件事好似佢先至係個核心嘅人物，Wada 定係阿咪咁樣咯，就變咗佢先至係真主角咯。我覺得有少少後設嘅，就係佢本身其實未必即係開頭第一季嘅時候未必諗到咁樣嘅呢條橋嘅。咁但係佢埋尾咧，而家就係用呢條橋去將件事埋尾咯。咁我覺得有趣嘅，因為其實一講阿 Will 就要講埋其實今季條大橋啊嘛，就係點解阿 Henry 要捉啲僆仔啊嘛，就係要 copy 用阿 Will 個方式 copy 啲人出嚟嘛，copy 啲人出嚟可能係替身啦，可能係 spread 開去啦，或者係棋子啦，我唔知啦。咁但係佢個 point 就係咁啊，即係要捉啲僆仔去 copy 阿 Will 個成功嘅方程式去做。咁所以件事而家佢反咗出嚟，原來佢有能力嘅，或者佢本身有能力啊，定還是真係純粹係俾阿 Henry 搞一嘢插咗啲嘢落個口度，先至係有能力啊？咁就未知，咁就要再睇長遠去睇咯。咁最後 Dustin 啦，Dustin 係我唔喜歡嘅，即係我唔覺得做得好嘅。咁但係似乎係特登俾佢要故事要咁樣安排俾佢。咁喺傳承上就係佢傳承咗 Eddie 個位置啦，亦都傳承咗 Eddie 個性格啦。咁而成唔到戲啦，咁而去到仲要特登喺個故事安排上，佢第一集參與唔到個大事件，即係參與咗個潛行啦。咁所以亦都係好同我哋之前見到有啲猛、有啲 nerd、有啲脾氣，但係又幫到件事，又為好為大家着想嘅 Dustin 咧，係另一個人嚟嘅。咁暫時我冇見到話大家好負面嘅風評啦。咁但係感覺上我自己睇得唔係太舒服。其實真係有少少特登撳低佢嘅，因為之前嗰幾季阿 Dustin 都太長啦，即係佢除咗個 functional 強之外，佢個魅力係有，即係佢完全唔靚仔啊，但係你見到呢個後生仔佢係幾有觀眾緣，佢嗰種懶叻，然後有少少機智又幫到件事呢樣嘢，其實放諸四海都係討好嘅。咁跟住上一季定係再上一季啊，即係第三季，應該第三季開始佢同阿 Steve 咧開始咗一段友誼。而佢開始 split 開咗，唔再同另外嗰三子咧係有太大嘅氣氛嘅交接咁樣嘅，即係好似拉咗阿 Dustin 落去青年線嗰度咁樣。咁而佢同阿 Stephen 啦，同阿 Steve 啦，同阿 Robin 其實嗰個化學作用反而都幾好嘅嚇。咁今次就明顯地可能又氣氛時間唔夠啦，就真係執咗佢落去咁樣咯。咁但係其實你嚟緊見到剩翻集數，其實即係有喺度啦。咁但係其實都好多事發生，其實佢有得發揮嘅機會其實都未必好大啦。咁所以都係即係即係原先我哋可以而家回翻頭睇第一季、第二季成功啦。咁第三四季其實有啲沖撐或者係有少少走樣嘅，尤其是年輕演員嘅演出。但係 Dustin 咧其實係一直都 keep 到嘅，一直都 keep 到個演出啦，亦都 keep 咗個觀眾緣。咁但係而家出嚟咧，就似乎係有啲特登撳低咗佢咯。咁呢個有啲可惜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對佢都應該係有啲信心嘅，或者對呢個兩兄弟都有啲信心嘅創作人。咁所以都係等一等咯。唔係咁可以臨尾嗰幾集佢中狀元救老母噶嘛？都可以嘅，都可以。咁講到啦，青年線都係講三角戀噶啦。咁三角戀有冇特別嘅想補充啊？戀愛切割？我有喎，即係其實我哋上一季我哋都有講啦。阿 Steve 由一個即係人渣敗類，然後慢慢覺悟變到洗心革面，唔係淨係為咗條女啦，我係為咗拯救世界嘅。哇！又熱血又付出，哇！即係基本上所有好嘅嘢咧，俾晒佢噶啦。咁與此同時咧，Jonathan 嗰個演員啊，真人啊，有好多醜聞啦，又吸毒又成啦。咁當然佢真人係勝利者啦，因為佢真人溝咗阿 Nancy 啊嘛，佢哋真實嘅情侶嚟噶嘛。咁但係喺劇裏邊咧，你就會好戥啊 Steve 唔抵咯，就係喂大佬啊，我係 Nancy，有乜理由有個靚仔又上進青年唔揀揀阿 Jonathan 又頹廢又呢樣又剩咁樣咧？咁去到今季頭嗰兩三集啦，就講阿 Jonathan 呷醋啦，因為佢越嚟越 charm 啊，或者有一幕好 emphasize 就係佢哋睇啲地圖嘅時候，阿 Steve 挨埋去，然後阿 Nancy 係有一個心動或者小鹿亂撞嘅鏡頭咁樣彈咗出嚟噶嘛。咁
咁嗰下就好超級係啦，即係好戀愛超級係啦，就係咦會唔會 Lance 想翻兜佢咧？但係應該就唔會嘅，因為阿 Lance 女武神個設定都幾應該係中精類嘅女仔嚟嘅。咁而佢同阿 Jonathan 一齊咗咧，就唔會變心。而我諗對觀眾嚟講最狗血嗰位係乜嘢咧？佢就係製作組要你為阿 Steve 而心痛，可惜咁你就會牽動到觀眾嘅情緒咯。反而如果個 end up 係阿 Lance 揀咗阿 Steve 嘅話咧，咁嗰件事就冇咗個遺憾味啊！嗱，除非 Jonathan 死咯。其實上一季我已經覺得 Jonathan 係要死噶啦，咁但係好可惜啦，即係唔好話可惜啦，即係但係 anyway 佢最後就冇死到啦。而我又聞唔到棺材香嘅，即係今季第5季，我覺得要死都唔輪到佢死，因為點解咧？阿 Jonathan 太契弟啊！即係佢，即係龍虎門嚟講，佢就係黃小英啦，係嘛？即係佢永遠都係最安全嗰個最安全嗰個位置咁，佢死都唔輪到佢死，係咪先？咁所以我就覺得今次三角戀就應該冇乜特別可以講咯。其實咧，Jonathan 已經廢咗4季，即係你當第一季溝咗阿 Lance 咁叫做有啲作為啊。咁但係其實而家咧，其實Jonathan 已經衰咗4季嘅。咁當然現實中佢都係衰咗啦，因為佢唔知帶大麻定帶海洛因入境美國，即係少量啦。咁係俾人捉咗嘅。咁後尾拆掂咗件事啦。咁但係咧，佢個樣咧，或者佢嗰個態度或者神態咧，都係迷迷幻幻咁樣嘅。咁而今季會唔會死咧？我正如你咁講咧，其實我都覺得死相唔係好強烈嘅。咁但係你衰咗，即係頹咗4季，係咪可以即係9年啦？頹咗9年，係咪可以即係有啲發圍咧，或者會好啲咧？咁希望有啲表現咧，故事上。咁你話死又好，唔死又好，總之我諗有戲好睇，咁亦都係先至比較好啲咯。所以我冇嘅。反而咧，另外就今季嘅 Lance 同埋阿 Steve 咧，都冇乜特別好大發揮咯。只係譬如佢有一場係喺箭嘴肥仔屋企對魔神嗰度，其實大家都有啲動作戲嘅。咁Lucas 就掉嘢啦，就掉個水彈，即係嗰啲火水彈啊。跟住Jonathan 係負責放火嘅，Lance 負責開槍。其實大家都有動作戲，咁所以有呢啲場口咯。咁但係青年線咧係似乎除咗條三角戀之外咧，係冇乜特別嘢好講。製作組有讚阿 Steve 咯，即係話好彩佢識揸車，同埋好彩佢識揸棍波車咯。因為雖然有好多鏡頭都係用藍幕去做嘅，即係綠幕又有藍幕又有啦咁樣。咁但係即係製作組好講就係話，哇好彩佢識揸車咋，好多環境棍波真係好難得咯。係啊，同埋你見到佢哋喺個即係劇集裏邊就好緊湊啦，因為佢哋要衝入去 Upside Down 嗰度啊嘛。咁但係其實佢真正拍攝嘅場景係一個綠幕同埋有藍幕嘅一個佈置嚟嘅，個車唔識喐 fix 咗喺度噶嘛。咁佢哋嗰個投入度係好強。咁反而喺製作特輯嗰度，你見到阿 Dustin 個演員係做得好好嘅喎。係嘛？係啊。咁即係特登撳佢咯。撳佢㗎，撳佢，我覺得係。咁順便講埋老年線啦，老年線咧就真係道具人啦。即係純粹係道具嘅啫，咁所以都其實真係冇乜特別好講。有人話拍今季咧都檔期都度得好辛苦嘅。咁而家除咗隻手可熱嘅11妹之外啦，咁其實咧Harper 大叔咧就係做緊呢一個Marvel 嘅，咁所以可能其實反而可能佢個期先係最難度，都未頂。我睇資料啦，佢哋拍攝期咧應該就撞咗幾套戲嘅，即係阿哈巴大叔就老豆專業戶啦，走咗去做 Red Guardians 啦。阿媽咧其實都去咗做呢一個蛙鬼家族2嘅，係啦，咁所以啲期應該都真係超難度㗎啦，都係非常難度。咁所以可能老年線或者成年線就冇乜啲特別嘢發生咯。咁我哋講漏咗一個角色嘅就係阿 Max 啦，咁亦都係牽涉到頭先我哋一開頭講嘅問題，唔知點解嗱係當然係大家都預咗佢會翻嚟嘅，但係唔知點解冇感動。我會覺得可能係因為其實佢嗰個故事線咧，或者佢接咗阿 Holly 之後咧，其實佢都係純粹齋吹，不停喺度吹，不停喺度吹，不停講自己發生咗咩事。佢見到喺個幻象入邊見到Lucas。跟住1號仔Henry 出嚟，都係冇感，即係一唔感動，二唔驚嚇，唔知點解。咁我覺得都係有少少浪費咗佢嗰條線或者佢嗰個演出咯。咁唔知係咪因為拍即係蜘蛛人啊？你應該唔撞，應該唔係，係應該蜘蛛人應該係
近依家先拍緊啫嘛，依家所以先拍緊。應該係唔撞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嗰條故事線寫得咁差咯。我諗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佢啲線太多咧，佢諗唔到點樣去組織啊。嗱、因為佢一開始個 opening 已經俾咗阿 Will 啦嘛。嗯。咁佢個 focus 位去咗阿 Will 嗰度咧，你好難有嗱，除非你咁老土嘅啫，每一集嘅開頭你就攝一個人落去做 focus，係有嘅，係有劇集咁樣做嘅，但係呢個唔係 Stranger Things 嗰個 style 啊嘛，咁所以你到底係邊個位攝翻佢落嚟咧？佢只能夠安排就係、阿 Holly 俾人哋捉咗，咁佢唯有就係、咁就喺個夢境裏邊或者喺嗰個世界裏邊，阿 Max 出嚟救翻佢，咁觀眾就會覺得佢好勁啦，即係我會 predict 呢一個編劇組咧係咁樣諗嘅，咁只不過係我哋作為觀眾就覺得好似又冇乜太大嘅衝擊咁樣咯。我覺得有啲可惜咯，但係其實預期之內嘅，但係有少少可惜。我呢個係有啲尷尬同埋唔喜歡嘅。係。咁好啦，咁啊講新演員啦。其實《Stranger Things》都係一貫嘅風格嚟嘅，每季都加啲新演員落去嘅。咁之前有 Erica 啦，即係阿 Lucas 個妹啦，有 Ruben 啦，咁亦都有即係唔死嗰啲新角色啊，亦都有黐線佬啦，即係呢個狂人啊。而家成人線嗰個大叔，我知嚇。咁咧，雜貨鋪老闆啦變咗。咁今季咧就有兩個新角色，第一都係搶眼嘅，就係 Holly 啦，就係阿 Mike 個妹啦，亦都係強悍家族嘅其中一員啦。咁佢同佢阿媽嗰場口，即係佢阿媽救佢嗰場啦，佢自己喺幻境嗰場啦，咁其實都同埋之前有啲因為佢成日自言自語俾人懷疑嗰度咧，其實都做得好嘅，搶眼嘅，靚女嘅，睇得舒服嘅。咁而反而咧一個肥仔咧。肥仔箭嘴肥仔咧係勁搶戲啦，勁多場口俾佢啦，加咗好，我相信都加咗好多戲俾佢啦。咁而喺個故事上佢都有佢嘅作用，咁所以佢都係非常強勁嘅兩個新人，同埋睇得好賞心悅目嘅。其實呢兩個新人，如果 Holly 咧就應該唔係新角色嚟嘅，即係佢就打醬油打咗幾季噶啦，只不過大個女。突然間變咗個重要角色咧，就都係幾 sharp 性嘅，咁同埋都真係都算係靚嘅，確實算係靚嘅。咁所以我見鬼佬啲劇評都係話：哇，呢個好 charm 啊！好耐冇見過咁靚女嘅即係新演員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你回顧翻劇情咧，佢打醬油都打咗好耐㗎啦。咁反而就真係阿箭嘴肥仔係。好有 Eric Carmen 嗰個感覺咯，佢一出嚟嘅時候咧，即係衰仔樂園咧 Eric Carmen 咁樣，跟住佢一開波俾阿老母佢哋捉咗咧，一嘢撞埋去撞走佢同阿 Robin 咁樣啊嘛，咁但係去到最後佢真係見到嗰隻魔神仔嘅時候就知道，哇舐嘢啦嚇，你哋講堅㗎咁樣，咁佢就配合佢哋啦，就入去軍營裏邊做二五仔，咁佢又真係做得好好啊，真係。仲要 lead 喎，仲要 lead 住其他人喎，lead 住其他靚仔同埋幫手嗰個大逃亡計劃。咁呢個都係 feature 翻嗰啲嗰陣時二戰嗰啲屠獄嗰啲電影啦，逃離集中營嗰啲電影啦。咁我覺得係用得好嘅，我好相信係真係加咗好多戲俾佢。咁所以都係搶眼嘅。咁另一個咧，我哋講漏咗嘅角色咧就係 Ruben 啦。咁而 Ruben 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佢今季咧之前其實Stranger Things 都係另一個特色，就係佢哋中意拆啲 partner 去做 pair up 啦。咁而之前咧係冇試過阿 Will pair 阿 Ruben 嘅，而今季係 pair 得非常之好嘅。佢哋行嗰條 LGBT 嘅故事線啦，Ruben 自己啦，錫佢條女啦喺醫院嗰度。你俾阿 Will 見到啦，跟住開解阿 Will 啦。我最中意嗰場就係佢哋落地牢啊，唔係落嗰個地底啊，地底隧道、一路行咧。阿 Will 同埋阿 Mike 喺度傾偈啊嘛。咁跟住佢回頭望佢哋，佢就知道其實阿 Will 係中意阿 Mike 嘅。咁然之後佢做咩咧？佢就講翻佢以前，亦都係我哋其實故事發生，我哋都有見到嘅就係、佢都好中意一個女仔，但係唱歌好難聽嘅。後尾俾阿 Steve 溝咗。佢自己嘅故事，佢就同阿 Will 講話：我當時好迷戀嗰個女仔，覺得佢係天仙嚟嘅。咁但係當佢俾人溝咗，或者我知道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即係佢自己都係一個 somebody 啫。咁而即係佢自己成功例子，就係我係會揾到一個中意佢嘅人嘅。even 係 LGBTQ，even 係同性戀都好。跟住阿 Will 問佢哋點樣 feel 到其實佢係就係 the one 咧，就係嗰個人咧。咁唔知啊，順其自然啦。咁樣呢段交流咧。對於其實開解後輩啦，即係開解 LGBTQ 嘅後輩啦，開解同性戀嘅後輩啦，嗰個感情係好嘅。跟住佢回頭望阿 Will 同阿 Mike
就知道晒成件事嗰個感情、嗰個劇本、個處理或者個調度咧，其實都係窩心同埋好嘅。咁佢哋兩個互動啦，都係出色嘅。咁呢個 pair up 你有冇點睇先？我覺得係新鮮得嚟幾好。我反而個 focus 位，但係我 LGBTQ 我冇你咁大迴響啦。我覺得都做得好嘅。反而就係佢昆佢老母，然後話因為阿 Will 佢共享視覺啊嘛，咁佢可以用佢嚟做翻一個反抗翻大佬嘅一個角色或者能力咁樣咯。咁如果你直接啲同佢阿媽講，阿媽定係反對噶嘛。咁阿 Robin 就佢阿媽，係啊，我哋要搞啲唔知咩 feel 啊嗰啲咁嘅嘢，就夾咗阿 Will 出去就好。我覺得你呢條 plan 咧好好啊，我哋就實行啦 execute 啦咁樣。咁嗰度反而覺得佢兩個幾合拍咁樣。我自己就中意嗰LGBTQ 嗰段咯。咁當然行動上其實都有出色嘅地方啦。咁佢嗰個我之前咧上一季嘅時候，我有講其實阿 Ruben 個性格好似轉咗少少，即係本身係第一個雪糕店嘅時候咧係 cool 啲嘅，咁但係可能亦都係合理嘅。咁你開解咗或者打開咗個心結之後，又識咗個女之後，咁個人開朗啲都正常。咁但係今季咧就再跳一級，即係就做埋 DJ 添，即係嘴炮 DJ 添。咁但係咧其實佢 carry 戲啦，或者帶動個場口或者帶動氣氛咧都好睇嘅，所以成件事都係舒服同埋有回響，即係有一個暖場嘅感覺咯。咁所以都係即係雖然佢真係其實實際上係冇乜點做過嘢，除咗同阿 Will 嗰段咯。咁你都係阿 Will 佢爆泄嘅一個功臣之一嚟嘅，係咁嗰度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嗰度還可以啦。咁嗱，剩翻啦，咁講翻少少預期先，或者係有咩可能大家睇漏咗先。其實咧第一集開頭嘅時候咧，我哋見到有一個畫面，但係我哋唔知係點解嘅，就係一開頭就講翻阿 Will 細嗰陣時啦，跟住係一段咧就係有啲軍人追住阿11嘅，咁後尾咧捉完阿11嘅時候咧，個條女瞓低，阿11趴低咗啦，跟住攤開身咧，原來係另一個人嚟。咁呢個咧，你開頭睇第一集睇嘅時候，你睇唔明佢講咩。咁到我睇完4集之後，翻轉頭手再睇多次第一集咧，我就發覺原來嗰度係已經係暗示緊，其實阿8號係喺現場啦，因為8號嘅能力就係幻覺啊嘛。咁其實可能係暗示緊8號其實可能都喺 Hawkins 嗰度噶啦。咁當然你嗰陣時咧唔知啦，你 review 先至知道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咁都可以一齊睇睇。翻睇第一集，個頭好似10分鐘左右啊。咁嗰度係得。另一個值得留意嘅地方咧，就係阿 Max 佢喺幻直境入邊咧進入咗 Henry 嘅一個記憶，咁就去翻佢以前讀中學嗰個場口，咁佢攞咗一張傳單，就係呢個話劇嘅傳單。咁而嗰個話劇咧，其實咧係阿靚媽後生嘅時候導演嘅。咁而喺呢個話劇入邊咧，阿 Harper 大叔啦，阿 Bob 啦，即係第2季死咗嗰個男朋友啦，同埋佢之前嘅老公都喺度嘅。而原來咧，其實 Henry 係佢哋嘅同學嚟嘅。咁所以呢個咧，其實之前好似冇乜好詳細講過，其實 Henry 係佢哋同學嚟。咁所以呢度咧，亦都可以留意下咯。咁但係我而家我冇重新由第一集開始睇，即係第一季第一集開始睇過啦。咁似乎好似係有啲漏洞或者有啲違和感嘅，即係原來話有1號仔原來佢啲同學呢件事係有啲違和感嘅。咁但係都年齡又好似唔好對得上咁樣。咁所以我都唔知係咪我睇錯定係點？因為我哋講緊實驗室第一次大屠殺，阿11係細路女嘅時候，我哋見到阿1號仔個樣其實都唔係好老嘅啫嘛。咁但係應該係青年咯。係咯，但係好似唔係好對得上啲年紀咁樣。但係而家睇翻，我諗睇埋後邊嗰幾集先知咯。但我個人覺得可能嗰個回憶線，即係講緊Henry 後生學校嗰段時間咧，佢特登拍出嚟咧，我覺得可能係有啲嘢嘅。咁所以大家又放在上睇睇咯。都兜到嘅。係阿哈巴大叔佢哋未老先衰啫。同埋可能因為我哋喺上一季見到嗰個係回憶嚟噶嘛。咁可能係即係唔係回憶，係一個我哋睇緊阿11個回憶噶嘛，先見到阿 Henry 個樣噶嘛。咁可能係唔同都未定，或者印象中唔同都未定，唔知佢點樣解釋到咯。但係感覺上好似有啲對唔到嘅。我未睇翻外國嗰啲維基，咁但係我感覺上係有啲對唔到嘅 Henry 嗰個年齡。但係我覺得 Harry 佢呢個設定根本就係佛地魔個設定嚟㗎嘛，即係佢行出嚟嗰個儀容啊，當然個演員好靚仔啦，即係佢而家佢行出嚟嗰個 dress up 啊，佢個設定加上佢個 acting， 其實根本就係佛地魔咯嚇。咁所以就應該都真係嗰個年齡層係 match 翻嘅。
我唔知啊。咁佢演技都駕馭到嘅。另外佢應該都係嘅。佢好似有啲BTS 出咗嚟。其實今季佢係真人着皮套，其實上一季已經係嘅。佢係真人着皮套去做威可拿嗰個形象嘅，而佢係減咗肥嘅，定還是係effect 做咗？有啲人 po 咗上一季嘅威可拿同今季威可拿係瘦咗好多嘅，咁所以可能佢都節食 keep 身形去做呢個反派角色啦。咁呢個都係其實我諗都係一個逼夫嚟嘅，即係演藝生涯逼夫嚟嘅。咁似乎都係認真嘅。咁仲有咩漏咧？我哋未講 Eleven 咯。有咩好講？我覺得真係冇咩好講。喂，我嗱呢個真係補充嘅，因為咧我同阿 Alan 咧錄咗一集《電玩角度》啊，咁就都係 Netflix 原創電影嚟嘅，就係呢個 Marvel 嗰個羅素兄弟執導啦，咁揾咗阿 Eleven 做女主角啦。嗱，你話其實套戲咧，我覺得就 so far so good 啦，即係阿 Star-Lord 加阿 Eleven 做咁樣嘅 so far so good 啦。如果以 Netflix 原創電影嚟講，就算高水準添嘅。咁但係咧，我哋評價就係阿 Eleven 個演員啊，佢個演技咧，就真係框死咗喺佢細個嘅時候。嗱，當佢第一季做 Eleven 嘅時候咧，嗰個年紀嚟講，佢梗係超班馬啦，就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咁但係就係永遠都係 Eleven 咯，即係佢嗰啲激動啊、串柒柒啊、嬲鳩人唔睬你啊，就其實佢嚟嚟去去就係嗰幾款嘅面譜咁樣。咁但係你就唔見到佢有再新嘅突破。機會俾咗好多佢嘅 Netflix， 特別係 Netflix 俾咗好多機會佢，福爾摩斯少女啦、調換角度啦，咁佢而家當紅炸子雞亦都好多演出機會啦。但係你發現佢個人又好，佢戲裏戲外就見唔到佢有突破或者好靈活嘅調度咁樣咯。反而就係今季有一個場口就係講佢上去過，唔係場口，即係現實生活中嘅 talking point，就係佢拍嗰個手影上手影，跟住啲人記者同佢影相，跟住有記者話：你嚟笑下啦咁樣。咁佢話笑你自己笑啦咁樣。跟住嗰個鬧翻嗰個記者嗰個場口咯。咁就係 exactly 就係咁咯，即係好似壞。我以前用一個評語就係壞咗咁樣咯，即係好似係唔 natural 嗰成件事，係唔係一個有刃有餘嘅控制自己嘅一個人。唔係，咁呢個係你咩 content 底下睇咯，即係佢外文，即係佢嗰啲鬼佬又覺得哇呢個時代女性啊，呢個 strong woman 啊，獨立女性可以能夠串翻啲記者啊咁樣，咁又可能覺得佢好潮好型咁樣咯。咁我哋華文地區或者我哋啲香港咁睇就覺得哇，點解你咁冇品嘅咧？你個人嚇，咁加上又有啲煲水新聞噶嘛，講佢同阿哈拔大叔又有啲話佢暴力對待佢，定係話有啲sexual 嘅嘢咁樣，咁最後而家又企出嚟澄清啦，就係話其實我哋合作咗咁多年都係好好嘅朋友，好多謝佢諸如此類，呢啲其實都唔知係炒作定係點樣。唔係話個脾氣啫，即係話阿哈帕大叔個脾氣影響到其他人，或者係有啲即係你好似 bully 咁樣嘅情況出現啫，即係唔係話冇唔同性嘅完全冇關係嘅，即係只不過佢哋咁講嘅。咁所以係個煲水新聞嚟嘅，必須要講。不和係即係有不和，或者有個工作態度係有問題，即係阿哈伯大叔個工作態度令到個工作環境又唔好咧。咁呢個係都即係 to be honest 都好正路嘅，即係咁樣知道都好正路嘅。咁但係唔關性事咯，咁就係咁咯。咁仲有咩講漏啊？應該冇啦。演員就差唔多啦。係你可以吐槽下啲劇情啦，即係譬如開下啲傳送門啊嗰啲。傳送門你吐槽下，跟住我講下坊間嗰個解釋俾你聽。我覺得設定嘅嘢咧，你就冇得同製作組拗嘅。但係我覺得隨意門隨時開嗰樣嘢咧，有利有弊。利嘅地方就係你緊張。你緊湊，即係頭先我哋都講啦，其實呢4集係乒乒乓乓個節奏非常之快，好多動作戲咁樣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嚟啦，咦？如果佢個傳送門係隨時都開得嘅話，其實呢班主角係應該係死硬嘅，係應該要死硬嘅。咁點解佢嗰下就淨係開喺
阿 Holly 嗰度捉走佢，而唔係開嚟殺晒佢班蛋散咧。而同埋另一個位就係啲魔神仔次次望到主角群咧都要哇一輪唔喐嘅喎，哇明明都淨係爭一步嘅啫，兩步都冇啊，一步就找死佢噶啦，都要哇你快啲走啦，我編劇話唔殺得你啊，哇咁樣咁。當傳送門加埋呢個令頭鳩叫咧，咁我覺得有啲趣致咯。你先講傳送門先，其實咧我都研究咗一段時間嘅。咁另外你提出呢個問題之後，我都再上網 check 咗一段時間。咁呢個真係 check 咗嘅。咁佢哋大致嘅意思就係話，其實如果有道 main 機啊，即係有道主門係開住嘅話咧，嗰啲魔神仔咧係或者係魔神啦，係可以隨時開、隨時閂嘅。亦其實唔係隨時開、隨時閂，開完之後佢自己好快咁閂翻埋。咁呢個係臨時門，只要個主門係開咗嘅話咧，就冇問題啦。咁其實主門係點開嘅咧？我哋第一個、第二季都開咗啦，跟住係靠哈伯大第三季就喺魔度就係靠哈伯大叔爆嗰個機器，所以閂咗啦。第一二季咧都係靠11佢用能力閂咗隻門嘅。去到第四季咧就係佢殺咗4條友。然之後咧，佢匯合咗，然之後成為咗一個大門，就係而家我哋今季見到嗰度大門啦。咁有大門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開臨時門嘅。咁所以係理論上應該講得過去嘅，同埋係統一嘅。咁當然設定嗰啲佢即係亦都可以隨時講啦。咁但係原則上應該呢個設定咧係統一嘅，唔係突然間生出嚟嘅。咁但係運用上係咪好睇咧？咁呢個就另一回事咯。喺特技上咧，其實每一季都加咗新嘢嘅。即係略都加咗新嘢，我哋開頭就係狗啦，跟住就呢隻怪物啦，呢隻魔神都睇到略啦，跟住第二季就多咗隻狗仔啦，咁然之後威可拿出啦，咁但係今季咧其實你好似冇乜新嘅特效或者新嘅怪物出咗嚟，因為你都係好多魔神啦，咁但係又係咪好有逼力咧？我又好似未至於咯，我一瞬間係諗佢哋會唔會合體嘅咧？咁如果合體就勁啦，咁但係當然亦都冇啦。咁所以咧，特技係咪好睇咧？有啲人講就係特技疲勞咯，即係睇嗰個魔神嘅特效其實有啲疲勞嘅。咁以前睇 Upside Down 嗰啲藤啊，成嗰啲都驚喜噶嘛。咁但係而家就好疲勞咯，睇到。我另一個位嗱，其實我覺得當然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但係我就係話，如果我哋都接受咗啲魔神係可以穿越過嚟嘅時候，你唔使真係喺個屋頂度開個傳送門出嚟噶嘛。即係如果你屋頂開個傳送門出嚟就好 Rick and Morty 噶啦。即係佢咪捉阿 Holly 嘅，因為佢喺個房個頂嗰度開個傳送門，我心諗喂做咩鬼啊？成個 portal gun 咁樣彈出嚟，咁然後佢咪射粒追蹤彈落去嗰個魔神仔嗰度嘅。跟住又攞架私家車撞佢啊，追佢咁樣，哇！佢係隨時彈出彈入彈出彈入，真係 portal gun 咁樣嘅喎。咁嗰下我就覺得唔夠神秘啊！即係我覺得嗱，首先魔神仔佢唔係一個殺傷力極強嘅恐怖怪物，佢有殺傷力，但係佢未去到極強啦。起碼班主角又可以攞散彈槍，又可以攞個泥鏟去打柒佢啦咁樣。咁當佢唔係殺傷力咁強，又唔係 sell 核突驚嚇嘅時候，佢能夠咁樣開 portal gun 跳嚟跳去咧，我就覺得成件事就好成龍趣劇咁樣啦。反而以前我哋覺得佢叫佢驚啲或者恐怖啲咧，就係一種神秘感。你唔知佢點樣嚟，你唔知佢點樣數出嚟。咁又話乎你講第二季阿 Bob 咧，即係阿靚媽個男朋友咧，嗰下死點解咁難忘咧？就係佢真係突然間數出嚟嗰下，即係速龍啊嚇侏羅紀公園咁樣，第一數出嚟嗰下你估唔到啊嘛。但係當我哋觀眾喺神視角一個鏡頭 pan 埋去 portal gun 嘅時候咧，就完全一啲神秘感同埋恐怖感都冇。同埋今季嘅連嗰啲地獄蝙蝠都冇咗啦。哦，係啊，即係嗰啲好似嗰啲怪唔係好夠力咯。咁但係可能佢都因為要鋪阿 Will 去爆泄啦。咁而其實你見到佢用咗好多錢喺度，但係似乎係有少少浪費咯。咁同埋嗰度浴場又唔知做乜鬼，咁嗰個感覺有啲怪咯。係。咁大致上係咁啦。我諗4集我哋都講咗好多啦。另外就係Doctor K 啦，Doctor K 其實就係 Terminator 嗰個女角嚟嘅，咁都係個經典嘅 Sci-Fi 經典嘅演員嚟嘅，咁所以都係睇下有冇嘢發揮咯。咁尾嗰幾集咧，其實都冇㗎啦。頭先都講咗少少啦，可能個回憶線有啲特別啦。阿 Max 嗰度亦都會即係點都要出翻嚟㗎啦。咁所以就睇下點玩落去咯。賞心悅目嘅，但係又真係未至於話去到好好睇嘅地步咯。
不過今季又真係嗰、個毒癮啊劇癮係會強烈啲嘅，逐集追嘅劇癮係強烈啲嘅。咁如果你講好睇，就一定好睇過Wednesday。哦，咁好睇過。係，即係如果大家都係4集掉出嚟嘅話咧，咁佢呢4集係好緊湊嘅。只不過話即係佢冇咗嗰陣 Stranger Things，你 Stranger Things 啊嘛、Stranger 啊嘛，咁就唔係好。真係唔夠 strange 咯，即係變咗 stronger things 咯，大家變咗做嚇。咁希望之後就有啲扭橋。咁我對呢對兄弟都有信心嘅，即係臨尾個 ending 都係佢哋搞咁樣。咁但係就真係完咗就好完咯，唔好再狗尾續貂咯。咁你講到完啦，咁其實咧佢哋有衍生劇計劃嘅，咁有到真係衍生劇，但係未定題材。有一個動畫。應該已經做緊7-8㗎啦。咁另外咧就有一本小説，就係講阿 Lance 同埋阿 Robert pair up 嘅，即係查案嘅。咁所以都可以放在雙眼睇下啦。喂，咁今日就係咁先啦。咁我哋遲啲25號睇埋 Part 2同埋睇埋元旦嘅結局篇，我哋再講下啦。就係咁，多謝大家，拜拜。